好大件事啊！我話俾你聽啲。咩話？哎呀，住喺嗰度嗰啲人咁點算啊？入邊有人噶嘛？一定有人㗎哇！哦，打冧埋，哇！睡房冧埋，隔離中埋。哇！下面架車危險啊！睡房爛埋。下面架車危險。好啊！唉，點解㗎？唔係啊，嗰個係隔離屋嚟，嗰個係隔離屋嚟㗎，嗰個係隔離屋嚟㗎，嗰個係隔離屋嚟㗎。哦，多都唔夠賠。哦，爆埋呢間，搞掂。屋嚟㗎。哇！越揈越高啊，係嘛？越揈越高。唉，嗰邊一間嗰邊又中啊，大件事啊！另外嗰邊。唉，點解呢咁失策啊？啲管理公司架吊船咁樣嘅？哦，砰！又嚟。唉，下面好驚啊！